好，各位 DSE 嘅考生，仲有幾日啫？係啦，10幾日啦。咁我哋 join school 嘅 mock 卷咧，咁我就負責 part 2嘅 Miss Hui 啦。咁我就嚟緊有啲片介紹俾大家講解翻嘅。但我想講咧 part 2咧，你唔好以為佢好難啦。咁其實佢有機會係反而出啲咧好 basics 背書嘅嘢㗎。我就 show 俾你睇下啦。講翻先，因為咧有同學用中文考，有同學用英文考，所以我講就講中文，show 就 show 英文。咁我一齊睇下 A 題啦。咁 A 題咧佢就話唔使你用圖嘅，咁就叫你解釋翻咧嗰個傳統的士嘅乘客嘅改變啊。O 唔 OK？我哋見到咧，其實你呢度到嘅數字其實佢係跌緊㗎嘛，係咪？咁我哋睇下答案啦。喂，你嘅數量係跌緊嘅，啱嘅。O 唔 OK？咁你要解釋俾我聽，要有原因先有埋另外嗰一分嘅，係點樣俾咧？就係我哋要講翻咧，因為有 Uber 出現咗啦。咁 Uber 同傳統嘅的士咧就係一個替代品嚟嘅 substitutes 嘅 ，that's why 你嘅 demand 就會跌咗啦，咁樣先有1分嘅。如果你齋話 demand 下降冇原因解釋嘅，我就唔會俾 demand 佢1分你㗎啦。Miss 你好孤寒啊，係㗎啦 ，DSE 依家越嚟越孤寒㗎啦。OK，boy 啦，咁要你俾一個例子，好多人錯嘅，因為呢個咧係叫你問咧係 cost 啊，O 唔 OK？ 即係代表咧。variable cost 可變成本，我係問緊你同錢有關嘅嘢，你唔好同我講話架車唔係錢嚟嘅，咁你話可唔可以購買架車嘅錢 OK 嘅，但係呢個就係 fixed cost 唔係 variable cost。有啲同學仔搭紙巾真係笑死我啦嚇！紙巾一嚟佢唔係錢啦，二嚟你搭 Uber 要俾紙巾嘅咩？I mean 係有紙巾呢個嘢存在，可能你想擺喺度俾啲乘客用，你嗰個良心 Uber 司機嚟嘅係。咁我哋最經典嘅例子咧，可能寫翻係燃油附加費啊，咁用翻定義嚟解釋啦，就係當你嘅 output 咧去改變嘅時候啦，你呢個開支咧就會改變嘅，O 唔 OK？隨住中文就係講緊啦，你嘅嗰筆費用咧係會隨住你嘅產量而改變嘅，咁佢就係 variable cost 可變成本啦。咁有啲咩係固定成本啦？你購買架車嘅時候嘅支出一定係唔可以寫車，你係購買車輛的支出。如果條題目問你 variable factor 可變生產要素，咁你要答燃油 O 唔 OK？ 或者你汽油。答嗰啲字眼啦，但係如果係 variable cost 咧，就係燃油費用成本，得唔得 ？O 唔 OK？ 咁就配對定義解釋啦。嗰筆嘅支出會唔會隨住你嘅產量而改變啦？呢啲係背書經典嘅嘢嚟嘅，但係你哋好多人錯咗咯，分唔到佢係問你錢定係問你 factor 咯，跟住又冇背定義嚟解釋咯。咁 fixed factor 嘅話咧，如果佢係固定成本或者固定要素嘅話咧，嘅解釋就係佢嘅產量，佢數量不會隨住產量改變，佢筆費用不會隨住產量改變，佢會隨住佢變嘅話咧，就 variable cost 啊，或者叫 variable factor 啦。OK， 得唔得？分到未啊？依家燃油費同燃油，好 C 啦。C 咧就係問緊你咧如何改變你嘅 price elasticity of demand 啦，即係你嘅 ED 係會受到啲咩影響嘅咧？如果 Uber 合法化之後咧，其實我哋可以光明正大咁樣答 Uber，其實你依家都可以光明正大答嘅。咁如果佢更加法律上認可佢啦，合法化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就話你係多咗一種替代品嘅存在啦，你嘅 substitute 就會上升啦，咁你嘅 ED 就會上升咯。背後嘅原因係咩啊？咩係 ED 啊？你對消費者 ED 嘅擺明係 consumer 嗰邊㗎啦，你 say no 嘅能力，如果啲嘢貴咗平咗，你可唔可以立即我唔買你啲嘢啊 ？say no 嘅能力 O 唔 OK？ 例如啦，港鐵咧，咁因為咧港鐵加價咧，我 say no 嘅能力真係好低㗎嘛，係咪？咁因為我真係要搭港鐵啊嘛，但係如果依家同你講，喂香港有好多啦，巴士啦、小巴啦、的士啦，或者直升機啦，可以幫你做交通工具㗎，唔使一定搭港鐵㗎。你越多替代品嘅時候，你嘅 say no 能力越高嘅時候咧，你嘅 ED 就會越上升啦。咁基於呢 part 咧，其
其實你有需要嘅咧就可以睇翻呢一 part 嗰啲嘅定義嚟嘅，O 唔 OK？得唔得？如果我哋一樣嘢啦，你越多替代品嘅，見唔見到？你嘅 ED 就會越高啦。你越耐用嘅，我用住先，你加價你加你嘅事啦，我唔買啊，我用住我舊底嗰啲嘢先。咁你 say no 能力好高咗嘅，得唔得？但係你如果已經養成習慣上癮，即係好似毒品咁狂加價，我都冇得 say no 㗎咁樣啦，O 唔 OK？咁你 ED 就下降啦。ED 係容易理解嘅，最難嘅咧係 ES 啊，大佬。ES 係講緊咧生產者嗰邊喎，你轉一轉方向嘞喎，你嘅 producer 嗰邊㗎嘞喎，O 唔 OK？你生產者嗰邊諗嘢啦，你可唔可以回應嘅市場改變？例如依家咧啲珍珠奶茶貴咗嘅時候，你可唔可以冚冚聲供應一大堆珍珠奶茶俾啲消費者 ？O 唔 OK？如果你啲factor of production，你生產要素係好 mobility，即係咩意思啊？好流動性，你好容易就揾咗人可以幫你生產珍珠奶茶㗎啦。跟住咧，你都唔專門嘅，求其揾個阿姨都識沖珍珠奶茶㗎啦，係咪？跟住又或者係你有好多咧 capacity 喺度嘅 excess capacity in production 啦，即係你好多咩啊？剩餘咩？你嘅儲備生產力啊，呢個儲備生產力啊，中文係叫，O 唔 OK？你有大量嘅珍珠、大量嘅牛奶、大量嘅杯喺度嘅，你如果珍珠奶茶輕輕地由30蚊變到35蚊，你要冚冚聲供應好多珍珠奶茶，回應嘅市場價格變動嘅，咁你嘅 ED 就會ES 就會上升咗啦。咁唔明嘅就睇翻啲筆記啦，甚至掃個 QR code 咧，睇翻相關嘅片啦。好，咁跟住落到去 C 解完咯喎，好似跟住 Doc 咧 ，Doc 仔有少少失望嘅，呢個係 Doc 嘅答案嚟㗎，係啦，呢個 Doc 仔有少少失望，因為咧其實我某程度送分嘅，點解啲 Uber 司機咧就係用 piece rate 即係咩意思啊？就唔會用月薪，即係唔會話你做 Uber 司機啊，月薪3萬蚊啦，佢唔係喎，你續程咁樣計，仲要續程嘅時候就根據你嗰個距離去計算㗎嘛。Pitch rate 啊嘛，咁其實我係參考咗咧 DSE 2018年嗰條問嚟嘅，點解啲印傭係用 time rate 嘅咧？點解啲印傭啊、外傭嗰啲咧就用月薪4200蚊一個月？因為咧啲外傭佢哋嘅 output 咧就好 non-standard， 即係好非標準化。咩為之外傭做咗嘢？係咪煮一餐飯、掃一笪地，跟住幫你淋咗盆栽，幫你洗咗個廁所，跟住幫你倒咗個垃圾？咁究竟你嘅 output 係啲咩？你嘅 output 係好 non-standard 嘅 ，that's why 我哋就會用 time rate 啊，得唔得？咁舉一反三啦，點解我哋會用 piece rate 啊？咁就係因為咧佢嘅 output 咧就好 standardize 嘅，好標準化嘅，好容易量度嘅。我哋去量度嘅 output 嘅成本好低嘅。喂，擺明咧我改題目，改啲唔改啲，我聽日更新翻個答案啊！咁應該係 Uber 司機啊，Uber service 啊，O 唔 OK？ 得唔得？係啦，我哋量度嘅 output 咧係好輕鬆嘅，因為有得計噶嘛。你300米、200米有幾多錢咁樣噶嘛？O 唔 OK？ 好多人答唔到呢個答案㗎，大部分咧我送分係答啲咩啊？因為佢哋會多勞多得咯，咁樣OK， 我俾你啦。得唔得？最好係要答翻點解佢如果標準化嗰啲嘢咧，我哋就用 piece rate 計計；唔標準嘅時候，佢嘅 output 好難標準化嘅時候，我哋就會用 time rate。呢個係要打粒星，大家要留意嘅題目啦。好，去到最後咧就係講緊咧宏觀嘅課題嚟嘅，咁係出現咗一個咩嘢 gap 啊？咁我問你點樣影響佢哋嘅 gap 啦？咁你都要講俾我聽佢嘅 gap 係咩 gap 先得㗎？咁你發現咧你個 Y1 即係代表咩 Y1 啊？你現時嘅產出水平 sovereignness 同 AD 就 highlight 就係你現時嘅產出水平啦，係低過咧個標準嘅喎，即係唔係標準係你嘅 maximum 啦，低過咧我哋當我全香港所有人出晒去做嘢嘅時候，香港應該係有2000嘅產出嘅，但係香港現時就得1500嘅產出嘅啫，咁就 below the potential output level 啦，咁就應該係 deflationary gap 啦，O 唔 OK？ 咁你就要 label 佢係 deflationary gap 嘅，得唔得？O 唔 OK？ 下邊有 label 啦，咁發生咗啲事情嘅，咁佢哋罷工啦。基於呢樣嘢咧，好多人就覺得罷工係用 AD 嘅，咁我就問咗咧好專業嘅翁 Sir 啦，係咪？你有好多學生係翁 Sir 嘅學生係咪？就算我都係翁 Sir 學生嚟㗎。好啦，咁跟住咧
我哋話喐 A.D 啦，搞到佢好似好老咁樣添。好，跟住咁好多學生答 A.D 嘅，咁我想問罷工咧，你係咪當時立即冇人工？你當時立即唔消費？唔會噶嘛，罷工你都係做個勢，講俾啲人哋聽，我依家有不滿啦咁樣噶嘛，係咪？你份人工未必有咁直接咁快地影響到噶嘛。咁咧就係最直接嘅影響咧，就係你當下真係冇呢個生產供應到出嚟俾個市場，所以佢應該最直接罷工呢樣嘢咧，就係喐你條 short run AS 嘅。咁你條 short run AS 咧就會下降咯喎，見唔見到？short run AS 下降，咁你嘅 gap 咧就會更大啦。咁成條題目咧就係咁樣去理解嘅，得唔得？好，嚟到第10條啦，咁我個 background 咧就係西貢食海鮮嘅 ，O 唔 OK？咁咧第10A 咧就叫你計算呢個 GDP 嘅。嚇 DSE 有考計嘅咩？係啊，DSE 暫時未考過嘅，但唔代表佢唔考喎。同埋咧 DSE 近年嘅出卷好中意抄翻以前嗰啲卷噶嘛，係咪？咁咧其實某程度我嘅第10條咧就係都係參考咧，唔知點解咁啱就全部咧都係參考97年回歸嘅題目喎，係啦。咁例如呢個10A 啦，咁啊海鮮啦，咁你有香港咧就進口咗10個 million 嘅海鮮嘅，咁咧其中一半咧就賣咗俾咧啲local 嘅 household 啦，即係我哋直接消費㗎啦，最終產品嚟㗎啦 ，final good 嚟㗎啦 ，O 唔 OK？但係咧另一半咧係俾咗一啲 local 嘅 restaurant 喎，因為佢唔係最終物品啊，所以其實我哋係唔會處理呢個2.7㗎 ，O 唔 OK？得唔得？咁跟住啦，間餐廳咧煮完啦，咁佢就賣咗俾啲 consumer 喎，最終物品啊，我哋就會計算最終物品噶嘛 ，GDP 只會計算最終物品，否則嘅話就會 double counting 重複計算噶嘛。OK，我哋只會 concern 一啲 final good 嘅啫，得唔得？好，咁跟住咧，佢賣俾顧客喎4個 million 喎，但係咧其中一半係俾外國旅客嘅，O 唔 OK？外國旅客跟住即係本地旅客咧就係3.4咯，4減6啊嘛，4減0.6 3.4啦。咁於是我第一步嘅 step 就係要分翻咧 GDP 只係計算 final good 啦，係咪？如果我哋用支出法嚟計算嘅話，O 唔 OK？咩支出法啊？C 加 I 加 G 加 X 減 M 有冇印象？所以咧就係呢個方法啦。C 我哋本地嘅 household 咧就消費咗3.8，O 唔 OK？見唔見到呢個3.8？咁跟住 C 仲有3.4嘅，咁呢個咧就係4減0.6啦。C 加 I 喺上述嘅事件好難見到 I 嘅 ，I 講緊係廠商購買一啲機械啊、廠房啊咁嗰啲嘢，係啦。C 加 I 加 G 政府睇唔到啦 ，X 睇到喎，外國喎、旅客喎0.6喎，咁呢個咧就 X 啦。M 睇到嘅入口咗5個 million 嘅海鮮啦，基於 C 加 I 加 X 減 M 呢個咧就計到係2.8，所以兩個 skill one 咧就分 final good 同埋咧你避免 double counting 啦，所以咧好多人咧就俾呢個2.7誤會咗啦 ，O 唔 OK？唔計算嘅。同埋咧，好多考生咧就誤會咗呢個3.4同0.6啊，又自己重複計一次4加0.6咯，唔係咯 ，O 唔 OK？Local 係3.4，外國咧就0.6，所以 X 咧出口咗0.6。好，咁呢條咧就計完啦。咁 DSE 係喺會考嘅時候咧，就喺97年嘅時候考過呢題啦。咁你有需要嘅可以自己做下呢一條嘅題目。Miss 仲有一條計算方式嘅，呢個計算方式咧就係用出減入嗰個方式嚟計嘅。O 唔 OK？你用其中一個方法計算就可以㗎啦，另一個係出減入啦，去計算嗰個 add 咗幾多 value 喺度啦，咁你都可以計到係2.8嘅。OK 未？好，跟住下邊啦 ，boy 啦 ，boy 題咧，我又參考咗97年嘅題目嚟嘅，因為 suppose 咧 the law of diminishing marginal return 咧，其實係講緊咧你不斷將啲可變要素加入一啲固定要素入邊，即係你不斷將啲 variable factor add 咧 into 呢個 fixed factor 入邊啦，你嘅 marginal product 邊際產量 inventory 最終係會下降嘅，你係不斷加啲嘢落去㗎嘛，但係呢條題目咧
I'm sick，我請咗 sick leave 喎，我病咗，啲人數越嚟越少喎，你明唔明我講咩啊？但係我哋 the law of diminishing marginal return 咧係咧講緊你不斷加啲嘢落去噶嘛，但係條題目咧就講人啦，啲人病走唔翻工，咁呢個咧就係比較 special 嘅題型，但係咧大家都要知道嘅喎，因為 DSE 就冇考過，但係咧C 嘅時候喺97年嘅時候就考咗呢題嘅，你有需要咧就可以自己試下做呢一題，你 cap 低佢停咗佢，自己做下啦。咁我哋一齊嚟解下呢條題目。好，咁呢條題目啦，咁我哋5分啦，5分通常點樣俾嘅咧？你背咗個定義出嚟就已經係2至3分嘅 DSE 通常，咁我就孤寒啲啦，我俾2分嘅啫 ，O 唔 OK？你背個定義出嚟只係得2分嘅。背定義嘅時候咧，留意翻啦，係 factor，the law of diminishing marginal return 咧，我哋好膚淺㗎，我哋唔講錢㗎 ，O 唔 OK？我唔可以講深㗎 ，O 唔 OK？The law of diminishing marginal return 係講 factor，OK 未？唔好寫 cause 啊，係啦 factor、variable factor、fixed factor，OK， 同埋咧重點字眼係最終 eventually 最終係會跌咗嘅，得唔得？假設其他因素不變啦，你不斷將可變生產要素加入去固定生產要素入邊，你嘅邊際產量最終會下降。咁背咗出嚟2分，咁跟住啦，喂，點樣處理條題目啊？佢病就病啦，唔翻工喎，我依家要佢翻工喎，咁所以啦，你就要假設咧間公司咧幾多個人病咧，就假設間公司有幾多個人，聽唔聽明先？你假設呢個嘢咧，你可以假設佢有10個人、50個人、500個人都得嘅，咁我就人簡單啲嘅，有幾多個人病，我就假設間廠有幾多個人 ，OK 未？咁如果你5個人都病晒嘅，5個人都唔翻工嘅。咁間公司有冇人啊？冇人咯，就係咁解。如果佢翻嚟嘅話，佢咪會成為我哋間公司嘅第一個人咯。聽唔聽明個故事啊？我假設條題目嘅背景講咗你聽，有5個人唔翻工，total 依家有5個人唔翻工啦。咁我就假設間廠一共有5個人，最尾病嗰個人佢翻嚟，佢咪成為我間公司第一個人咯。因為你冇可能咧喺呢度開始㗎。如果第一個病人翻嚟，咁我間公司係有5個人咯。但我依家要講緊啲工人不斷增加啊嘛，所以唔 work 啦，就要喺個尾嗰度出發啦。咁我哋就量度下佢嘅貢獻喎。咁佢貢獻係幾多啊？咁你就諗下咧，佢當初累到間公司冇咗幾多，咁翻嚟咪就係佢嘅貢獻咯。咁我哋啦一齊睇，第一個人病咗冇咗150，咁佢嘅貢獻就150啦。第二個total 2個人病咗，我哋冇咗330，即係代表咧第二個人累到我哋間公司冇咗180，啱唔啱咧？啱啦，冇計錯數嘅，得唔得？OK， 2個人 total 冇330，咁第二個人累到我哋間公司冇咗180，即係代表第二個病人咧，咁佢咧其實就係個貢獻係180咁解咯。第三嘅就540減330係幾多？210。咁跟住呢度又係咁樣減落去啦，咁就係240啦。咁呢度係200啦，得唔得？OK， 我哋計翻佢令到間公司冇咗個貢獻先。咁我哋又翻嚟成個故事咯喎，有5個人病咗，假設間廠有5個人，咁第5個人病，咁佢就會成為我哋間公司嘅唯一一個人啦，見唔見到？O 唔 OK？ 得唔得？咁所以咧，佢就會為我哋帶來翻咧200嘅貢獻嘅。我擺明答案又打錯咗啦，抱歉啊。好啦，咁第4個病咗嘅翻嚟，咁我哋間廠 total 咧就第2個人咯喎。第二個人佢就會帶嚟翻240啦，見唔見到呢度？咁呢度咧就210啱嘅，呢度又錯咗啦，180。我之後改翻嘅答案再上載翻俾你哋啊 ，OK？ 咁如此類推啦，聽大概明唔明先？我有間廠題目俾你嘅，有5個人病，我就假設有5個人啦間廠。咁最尾病嗰個人咧翻嚟，咁啊成為我哋間廠嘅第一個人。佢當初累到間公司冇咗200，咁佢就為我哋帶來翻200，OK 未？尾二嗰個病嘅翻嚟，成為我哋間廠嘅第2個人啦，咁就係240啦。OK 未？咁點解我唔會喺第一個病人嗰度出發啊？
咁你啱啱要知道咧，如果我喺第一個病人嗰度出發咧，咁我假設間廠有5個人啦，第一個病咗，第一個病人又翻返嚟，咁我間廠咪一共有5個人咯。咁你就會發現啲嘢就唔會遞增咯。咁你一定係要由冇變為有。咁佢係我哋第一個，跟住就如此類推抄翻落去啦。咁咧我哋就睇佢衰噶嘛，係咪？The law of diminishing marginal return 係睇佢衰嘅。咁240都係升緊，誒呢度衰咗咯喎，係咪？咁你就框起佢啦。咁你就描述到嘅字眼咧，就 when the workers 咧 increase from 咧 2 unit 啦 to 3 unit 啦。當工人嘅數目由2個單位上升至3個單位嘅時候，你嘅 marginal product 咧就會由240跌至210啦。咁我呢個 answer 都唔係好 answer，O 唔 OK？咁你描述呢度咧，我會俾到2分你嘅 ，OK 未？得唔得？另外嗰1分喺邊度啊？另外嗰1分咧，我要你寫到咧，咩嘢係屬於咧喺個 case 入邊咧係屬於 variable factor 啦。我拆得比較細㗎 ，DSE 未必咁細，但係起碼你呢度咧就代表你咩嘢要答嘅答嘢，要答嘅答案我都寫晒落嚟，我理得你嘅龍門點搬我都有分 ，O唔 OK？喺呢個 case 入邊啦，變嘅 variable factor 啦，變嘅 factor 係咩啊？就係你嘅工人咯 ，O 唔 OK？workers 啊，咁跟住咧，你嘅 fixed factor 係啲咩啊？咁例如可能你舉個例子就係一啲機器啊 machine 啊咁樣啦，O 唔 OK？機械啊，咁你舉個例子就係你不斷加翻啲工人入去一啲 fixed factor 入邊，你嘅 marginal product 最終係會下降嘅，O 唔 OK？你描述到當工人由2個單位上升至3個單位，你嘅邊際產量由240跌到210，描述2分。跟住指出有啲咩嘢可變成本，有啲咩嘢嘅固定 ，sorry 啊，唔係成本，唔可以講錢㗎，我哋唔講錢，可變要素、固定要素得唔得？固定要素例如機器，可變要素工人。好，最後 C、D、E 啦，咁我哋睇下 C 先，呢啲都係背書嘢，所以唔好驚 Section B 嘅題目，即係唔好驚月報嘅題目，都係背書嘢嚟㗎咋。OK，咁佢就話啦，喂，俾2個原因講俾我聽咧，點解你嘅 average cost 係會跌嘅？唔係會升嘅咧 ，O 唔 OK？點解你嘅平均成本係會升？咁你就會諗起，Miss 應該 economics of scale 嗰啲背書嘢，即係規模經濟。咁你要諗下你嘅係內部規模經濟 internal or external 啦。咁你就要睇下，喂呢個 Lucky 嘅餐廳咧，佢係自己開分店？唔係，因為佢自己開咧，我哋就話佢 internal。但係純粹咧，佢話啦，佢依家locate緊喺西貢嗰邊啦，西貢嗰邊咧就好多餐廳啦。呢個係外在成個環境、成個行業啊，外在嘅環境嘅，所以呢個應該係 external 嘅 ，O 唔 OK？外在嘅、外部嘅，咁跟住你見到咧，佢嘅平均成本係上升嘅，所以你就會揾到係外部規模負經濟啦。咁你就諗翻啲有關咧 external economics of scale 嘅嗰啲 reason 啦。咁我哋有啲建議答案俾咗你嘅，例如啦，大家都集中晒嗰度，大家都發展呢個嘅海鮮業嘅，會唔會令到我哋對 income 嘅 demand 會急劇上升咧 ？O 唔 OK？令到我哋嘅成本價好貴咧？咁呢個係外在嘅環境令到嘅成本價高咗嘅。唔係因為你自己開分店嘅，呢個係 external 嘅，成個行業咧急速咁樣發展啦，以至咧你對一啲 input 啊，即係你嗰啲要素啊，你啲來貨啊、成本啊嘅需求好高啊，咁所以我哋人人都爭住啲魚嚟劏咁解，啲魚嘅需求上升，啲魚價就上升啦，咁你嘅海鮮煲就好貴啦，咁你嘅平均成本就好高啦。係啊，平均成本高先貴嘅。好，咁咧下邊啦，同埋咧成個行業咧會唔會已經飽和咗？記得多啲用呢個字眼 DSE 同我背咗佢，有先有分㗎，冇就冇分㗎啦。O 唔 OK？飽和啊，中文係得唔得？你過多嘅market 嘅宣傳成本咧，都係可能要額外再俾啦，咁解咯，得唔得？
OK 未？咁仲有咧就係嗰啲供應商啊，你可能嘅一樣啦，你可能需求好高啊，以至咧佢可能要面對加價啊咁樣啦，大家都爭住要喎，咁嘅 supplier 會唔會特登就加價咧？又或者可能你嘅 supplier 佢自己都承受緊一個 diseconomies of scale，以致你嘅來貨價就會貴晒咧，咁你嘅 average cost 就會上升啦。好，跟住 dog 仔啦。又係背書嘢嚟嘅啫，兩個原因咧，叫你解釋點解佢唔係 perfectly competitive 啦。咁記住啦，完全競爭喺現實社會入邊係沒有出現的，O 唔 OK？點解佢唔係完全競爭啊？因為咧，佢哋賣緊咧就係異質產品嚟嘅，咁你要俾啲例子啦，唔同嘅餐廳咧有唔同嘅菜式啦、海鮮煲啦，同埋咧我哋係有面對緊咧價格競爭同非價格競爭嘅喎，因為完全競爭應該就唔使競爭㗎，係啊，就冇競爭，因為我哋嘅資訊完全流通，你所有嘢都係賣5蚊就5蚊，如果你特登貴咗，就全世界啲人都唔會買呢啲嘢。OK 未？但係依家可以有唔同嘅 price 出現 ，price competition、non-price competition， 即係代表你唔係一個完全競爭嘅環境下咯。你嘅 market information 咧 is imperfect 㗎啦。OK 未？咁咧你哋呢一題嘅表現係 OK 嘅，好好嘅，但係反而 C 題咧好多人冇寫到飽和嘅字眼咯。咁跟住啦，最終啦 E 題啦，E 題係最多人錯嘅，好多人咧冇諗到咧。我哋多咗用電子貨幣，OK，我多咗用電子貨幣咧，其實咧你哋個個人咧都 miss 咗咧答咧供應會上升啊，貨幣供應點解會上升？同埋呢度咧條題目係問你咧如何影響你嘅 inflation interest rate 啊 ，sorry 啊，如何影響你嘅 interest rate？即係代表咧，你要寫呢幅圖出嚟㗎。個 Y 軸係 nominal interest rate 名義利率啊。呢個 DSE 雖然冇考過，但係佢冇話唔考嘅。OK，你多咗用電子貨幣咧，以至咧我哋少啲現金流失，多啲人擺啲錢喺銀行體系入邊，所以我哋嘅 reserve 儲備就會上升，存款創造 deposit。你嘅存款就會上升，存款上升，你嘅貨幣供應就會上升，OK？呢個係第一個原因啦。咁好多人忽視咗呢個啦，以致佢就冇咗分，最多得2分啦呢題。咁跟住第二樣啦，就係咧會喐埋你嘅money demand 喎，MD 點解又會喐啊？因為你多咗用電子貨幣，你唔再需要一張張嘅銀紙進行交易，你嘅 transaction 啊，OK？money demand for transaction 就會少咗，交易性貨幣需求下降，貨幣需求就會下降啦。咁你要兩條線先喐晒，咁最終咧你嘅 nominal interest rate 咧係會下降嘅，咁就跌啦。喂 Miss， 我呢度係用 R 啊，定係用 I0、I1 咧？咁或者係有啲同學仔用大階0、大階唔係大階 I 咧？咁咧你就要自己喺呢度 label 翻佢，因為 DSE 好坦白講，第一年如果佢將會考嘅話，就係你哋嘅第一年考，就以你哋為做標準。咁書商咧係各花百門嘅，所以咧你哋盡量咧就自己 label 翻清晰佢就可以啦。記住題目嘅尾巴，睇題目嘅尾巴做人。題目嘅尾巴問你 interest rate 嘅，咁你就畫翻MD 同埋 MS 嗰幅圖出嚟啦，從來冇考過，可能就係你哋考啦。咁如果佢尾巴係問 price level、outgrade output 或者係 output level， 即係問你物價水平、總產出水平，咁你就要畫翻 ADAS 嗰啲圖出嚟啦。咁大概就去到呢度啦，再有唔明嘅就問翻我哋啦。DSE 加油啊，拜拜。